值錢嘅嘢攞出嚟報關，如果查到出嚟，沒收貨物兼10個罰款。攞支人參出嚟報關。阿爸，佢支人參攞嚟報關，起碼50個大洋啊！少爺啊，不如咁啊，綁喺個褲褸度，偷偷地過去啊！唔係啊，少爺，計我話綁喺老爺褲褸裏邊，咁啲人當佢老人家小長氣啊，咁咪唔使手咯，係嘛？啊，呢條橋咧真混帳混帳，行唔通。你兩個成日諗埋啲呃神騙鬼嘢。咁啲北洋軍夠私設關卡，苛收雜稅啦。呢個世界有好多嘢都唔公平㗎啦。不過出門在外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報關啦。哇！咩人咁巴閉咧嚇？係咯，咩人啊？乜你唔知啊？英國領事嚟嘅，有特權㗎嘛。俾心機做人啦。但係你做咗領事，去到邊都唔使打稅嘅。哇，唔使打稅咁啊幾好喎！Where you going？ 喂！哇 ！Clumsy fool！ 你真做咩啊？佢俾人逼啊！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少爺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成包人參俾晒人啊？得㗎，咁樣唔使打稅，陣間仲可以攞翻啊嘛！哇！咁我就要打多個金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可以冚唪唥塞晒入去咯。咩事啊？佢發羊吊啊！你幾位嘈？起身啦！講人！阿爸，我幫你打稅先啦，嚇！你唔好逼啦。好，你俾。打完水就走。你啊！走，翻後邊，行我。少爺，接唔住啊！隻馬騮真係百厭，打嗰啲係你嚇，啲老人家親人就唔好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唔記得咗啦？所謂猛虎不及地頭蟲，窮寇莫追我教過你㗎啦。但係佢打你荷包喎。冇損失咪算咯。你要記住啊，做人最緊要就係得饒人處且饒人啊嘛！記住啦。一時唔記得咗啫。將軍，呢步唔算。係舉手不回啊！咁我冇棋㗎咯有嘅，你諗下。喎。阿爸，有棵樹啊！哇，好大棵啊！你睇下。有都過咗啦。諗真啲，當輸得唔得啊？仲有棋嘅。有咩？我睇唔到嘅。冇事啊嘛，即係咁都接唔到㗎。唔好意思啊，老先生。我幫你嘅，小心啲啊！唔該。諗掂未啊？行咗咯。捉圍棋啊！我唔夠你捉啊！
呢啲嘢咧，我覺得唔啱你食嘅，不如我落去買燒鵝髀俾你食啊！一陣間有人攞上嚟賣㗎啦，坐定啦。但係左髀咧就要落後邊買先至靚㗎嘛，少爺。係啊係啊，你兩個想落去行下啫嘛，使乜諸多藉口啫？你行啦。誒，記住唔好生事啊嚇！開車前翻上嚟啊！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嚇。唔該。啲燒餅嚟㗎，呢度幾多等啊？啲雞鴨同人一齊坐嘅，唔怪得知咁鬼臭啦！喂！簡直係另一個世界。So what's the weather？東北嘅天氣真係幾好啊！哦，原來呢度就頭等。唔怪之咁多鬼佬坐啦！你哋兩個做咩啊？揾朋友。你哋兩個會有朋友入？係啊，有啊。係啊，有都唔入得，睇下先得唔得？睇都唔准睇，走！再唔走咧，拉晒你哋。少爺啊，咁點啊？再諗辦法入去啦。Yeah, sure. 少爺，咁而家點啊？睇住我哋。走！出去！走雞啊！做啱啊！對唔住，你打人，偷嘢。仔仔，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喂，做咩你？咪走啊！喂，你偷嘢仲打人？你個中國，咩話？飲茶。再追住嚟，一槍懟死你！走！咪走啊！我有嘢同你講。第一，我唔係走狗；第二，我已經放你一馬噶咯喎，使乜你放我一馬？我會輸俾你咩？
呢個打不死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好簡單啫，向我道歉得啦。道咩歉啊？梗係要道歉啦，正話誤會晒我啊！好啦好啦，對唔住啊！係咁算你啦，俾佢打翻巴。哎呀，你閃唔算㗎？你有本事咪打咯！唔好話我蝦你老人家。嚟嚟！醉拳係嘛？嚇，梗係啦，咪你以為我暈啊？好，埋嚟，過嚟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好，等你醉完先啦，嚇！曹國口仙人敬酒，鐵拐李全爭失狀。呢招叫乜嘢？漢中離譜情，未見過你。仙女神吧，擒滿驚空。寒霜子吹簫，哒哒哒哩哒滴滴哒，哒哒哒啦哒滴滴哒。呢招又咩追我沙場，嘢？唔使驚，起身啦！呢位壯士啲功夫都唔錯。年青人，你啲功夫都唔錯，不過你啲醉拳就冇冇得頂啊！唔係喎，係你啲醉拳冇乜力啊，打唔死人㗎。咩話？你話我啲醉拳打唔死人，咁要再領教下啦。喂，你冇時間㗎喎。咩冇時間？我年青力壯，大把時間。喂，火車開啦！關我咩事啊？火車中意開咪有佢開。嘿，咪走啊！火車開。追唔到先，兄弟嚟啊！遞隻手俾我。唔該晒，攞翻你自己啲嘢啦。人心。點啊嘛？冚埋起身，攞啲行李落嚟檢查，檢查，快啲快啲！起身啦起身啦，冚埋起身！喂，起身啦！哦，早晨。請問咩事？英國領事唔見咗嘢，係人都要搜查，查佢哋，查佢啊！嚟，攞啲行李出嚟檢查，快啲！打嚟睇下，嗰啲咩嚟㗎？唔知啊，紅膽啊！嗰盒咧，打嚟睇下，快啲啊！人參啊！嗰啲咩嚟㗎？鹿腳筋啊！老腳筋，我嚟睇下。係紅膽，你睇咗啦，睇個盒啊！嚇，你後邊嗰盒啊！嗱，嗰盒啊！邊盒啊？咩啫？睇咗咯。身後邊嗰盒啊！嚇，快啲攞出嚟俾人睇啊！冚唪唥都係藥材嚟嘅。打佢！打開佢啊！長官，長官，佢係我朋友嚟，做正當生意。
佢都冇離開過，我諗唔洗手啦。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啊？你憑咩話唔洗手佢啊？小心，對唔住。佢老豆係東北嘅督軍。嚇？佢老豆係督軍，呢度係佢嘅地頭。咁抄下一卡啦，走前面。手前邊。睇唔出呢個後生仔都幾巴閉嘅噃。係啊。飛鴻，你要學下人哋啊！哦。嚟啊，擺翻好支心先。哦。你呢個咩話？黃大嘅弱勢等於英皇嘅皇軍。呢度所有嘢加埋都唔夠佢珍貴。大英博物館嘅館長同首相係好朋友，我應承過佢哋要將中國皇帝嘅權威象徵玉璽擺喺大英博物館。我唔理你哋用咩方法，都要揾佢翻嚟。 Yes sir， 你放心，我知邊個攞咗。等咩 ？Yes sir。阿 John 啊，港鐵廠啲工人唔肯加班趕火，你諗個辦法好嗎？冇問題，我會派人去搞掂佢哋噶啦，佢哋一定會聽話開工嘅。咁係啦係啦 Yes sir。 左先右力。嚇！姜辣，你又食啊？哎呀，有冇搞錯？多謝你，你都係睇閒事㗎嘛。俾錢，唔好講咁多嘢，唔知俾錢啦。睇正嘅，腳個攞下彩頭。俾錢啦！你知唔簡單啦？行開有排講啦，我哋仲未俾喎。輸鬼咗好多啦，咁你算數啦。少奶，老爺翻嚟啦！老爺翻嚟啊！老爺翻嚟啦！老爺，嘿，做咩咁耐先開門？我喺入邊聽唔到。誒，老爺，你翻嚟啦？路上辛唔辛苦啊？麻麻地啦，繼續啊！哦，細媽，冇開台啊！開你個先頭。我話過幾多次啊？我唔喺度，冇收街證啊嘛！哎呀，老爺，又係你話噶嘛？醫者父母心啊嘛，人哋得翻半條人命，唔通我見死不救咩？我唔救你都鬧我啦，係咪？哇！佢哋咪輸好多。係啊。咁使唔使我幫手啊？唔使，啲女人病我搞得掂噶啦。阿飛鴻啊，你出門咁耐，裝住香俾你阿媽。哦。洗手就好裝香。咪笑八婆。老爺，啱批俾少爺上香。係盆栽有冇淋水啊？有啊，淋咗啦。細媽，籌碼邊個㗎？喂！哇！飛鴻嚇，你喺度做咩？冇嘢啊。仲唔上香？哦。走啦！個就等我㗎。咩嚟嘅啫？喺我張凳度嘅，梗係我㗎啦。做咩嚟？講去邊啊？誒，記得下次嚟覆診咯喎。一定啊！記得啊！唉，陳老闆，黃師傅翻嚟啦喺入邊啊！啊，我託佢買嗰支參，唔知有未咧？啊有㗎啦，入去坐啊！老爺，陳老闆嚟攞心啊！哦，陳老闆，嚟攞心。你做咩？陳老闆嚟攞心啊嘛。係啊，我知。快啲去啦！嚇，陳老闆，你支心買得好大啊！你坐下先，我上完香先同你傾下。隨便啦，黃師傅。陳老闆，你坐下先，我斟茶俾你。唔該，黃師傅。
喂，你去邊啊？老爺知道唔見咗支針啊，我實死梗㗎。唔會㗎。你嚟做咩？細媽，過嚟啊！過嚟啦，快啲啦！今次死啦，細媽！搭人生嘅火車俾人換咗啊！哦，家哥嫂你死梗啦！嗱，咁點啊？細媽，幫下我哋啦！幫忙啊！嚟緊啦！你要斟茶俾陳老闆先啦。去啦，我斟茶，都你去斟茶。去啦。咁佢去斟茶，咁我做咩嚇？喂，我後邊有咩？有條樓梯，樓梯上面有咩？有個藥倉，藥倉入邊有咩？有個箱。咁箱入邊有咩？啊，人參啊！多謝師母。毒藥嘅。咁即係點啊？死咗佢！哎呀，你唔好再玩我啦，師母。等我出馬。唉，陳老闆，嚟，唔該，飲茶。阿爸，有杯茶。陳老闆。哇！呢次巨嘅咧，呢隻係罕有品種，絕世奇珍，超級無敵，千年難得一見。整法好簡單，煲水，成支抌落去，煲足佢3日3夜，煲到佢出汁。我包保你食咗佢之後，青春常駐，滋陰補腎。你攞個蘿蔔出嚟做咩？蘿蔔？你話佢似蘿蔔？乜你知唔似人參咩？唔似。我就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個叫蘿蔔，仲係一個大蘿蔔。佢係人參嘅大敵，補品嘅剋星，勢不兩立㗎。食咗人參3個月之內都唔可以食佢，明啊嘛？咁咪得啦。陳老闆，我內子真係想得周到，揾個蘿蔔俾你睇，驚你未見過。佢提醒你3個月之內絕對唔可以食蘿蔔。真係唔似人參咩？少爺，唔好啊！唔關我事嘅，唔關我事啫。飛鴻，呢度做咩？真係唔關我事㗎。細媽，似唔似啊？似啊，好似啊，叻仔，喺邊攤翻嚟㗎？阿爸鋪金枝玉葉啊！仆街啦，入埋交個數啦。好啊！喂，快啲入嚟啊！我幫你頂住嚇。喂，你有冇事啊？喂，有幾次喎？似咧。飛鴻老豆啊，你過嚟啊！對唔住啊，前面咩事啊？嘢做咩鬼鬼祟祟咁啊？有啲嘢我想同你講咗好耐㗎啦。咁嘅，飛鴻都咁大個仔啦，佢會寂寞㗎嘛？咁又點啊？你有冇諗過陳老闆，成家立室？你支心啊？仲濕嘅。係啊，啱啱出土㗎。我阿爸佢好辛苦先幫你揾翻嚟㗎。我阿爸仲話呢啲係野山正人參，3日之後先至可以食，要擺喺米缸以為有個細妹或者細佬呢啲咁嘅咁咩？嘢，遲啲先再講啦。唔係啊，係啊，你師傅6阿彩生日啊！啱啱先過咗啫嘛，出年又生日㗎啦嘛！出年至算啦。唔係啊，陳老闆唔係啊，你仲有啊！人參中意聽心跳嘅，所以應該擺心口，咁樣近人氣啊嘛。記住啦，3日之後先好食啊！得。嗱，聽日記得去開賑災扶貧會咯喎。師傅啊，我走先啊！哦，你睇嗰支人參啊嘛？睇過啦。滿意嗎？滿意，好滿意。等我送你啊！等飛鴻得啦，唔使送啦，走先啦，再見啦。好聲行咯喎！你係啊，文團嗰邊咧想話請你做終身教練啊！我咪應承咗佢哋咯。我咪就想同你講嚇。陳老闆走咗啦。你又想講乜嘢啊？哦，我係想話係咪應該叫佢哋資住30年上期俾我哋先？哎呀，你攰㗎啦，入去休息啦嚇。係老闆。係啦。咁我咪要好長命。不過如果文團真係肯支30年上期俾我嘅，咁啊幾好喎。喂，做咩苦口苦面㗎？我驚阿爸見到棵盆栽啊！扯好易啫，連盤都等埋佢咯。不過仲有件事，咩事啊？如果陳老闆翻去真係食一棵假嘅人參，咁咁佢個頭咪伏下啦。希望佢真係等3日啦。喂，係車啊！喂，趕收工，送完咖啡咪去咯。喂，我得啊，我個爐就識啊，加啲火啊。得，冇問題。睇住啦！啊！喂，夠鐘收工啦，去打鐘啦！使乜咁心急啊？
送完咖啡就去打鐘。收工。喂，打鐘開工。你係？係啊，我係新嚟嘅總管，我叫你打就打，打啦！喂，學生，你做乜喺度亂咁打鐘啊？擦鞋擦懵咗啊！搞錯啊！阿強哥，係呢位新嚟嘅總管叫打鐘開工㗎。冇錯，間廠夜晚冇人開工實在太浪費啦，所以要加班，每晚加4個鐘，直落1個月，明白未？咩話？加個月班？大家唔好嘈。好，史密夫先生，如果你肯應承俾加班費我哋一定願意做嘅。啱啊！加班津貼有咗啦，你哋嘅伙食同宿舍我哋都冇收你哋錢，咁淨係當如加班津貼，明白未？史密夫先生，我哋一入嚟已經講明㗎啦，食住係免費嘅，除非俾加班費，如果唔係我哋全部唔開工，係咪啊？走，企度！我一嚟做，你哋就唔肯加班，咁即係唔俾面我啦！我哋唔係唔俾面，我哋講道理啫。開夜班唔俾錢，你老婆嗰份啊！走！唔准走！咩唔准走啊？全部同我翻埋位做嘢！全部停手！阿強！開工，仲敢唔加班？肯定你好嘢。嗱，我冇講錯啦啩？點到你哋唔做嘢啊？大家俾啲心機練啦！唉，晚晚都俾佢哋嘈到發惡夢。有冇辦法買咗個笪地？嗰笪地係寶芝林嘅，問過佢哋幾次都話唔肯賣。豈有此理！諗個辦法趕走呢班仆街。係。一個人開到咁辛苦，點解唔揾多個人幫你手啊？喂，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啊！揾咩人幫啊？嚇，女人有邊個好似我咁夠膽劏蛇啊？男人就無謂啦，劏埋都唔夠俾人工佢啊，都係一個人好。啊，講得啱喎。不過話時話喎，女仔冇個男人照顧，點都係差啲嘅。啊，唔怕，我教功夫俾你，起碼可以旁身。我中意醉拳啊！醉拳冇用嘅，邊打得㗎？今晚嚟沙面，我教你瓜、哨、插、菜你拔啦。唔制，我都係中意醉拳多啲。睇咩啊？快啲做嘢啊！要咩啊？咁多人企喺度等埋雨，你哋死㗎？你啱未啊？要幾多啊？星期話。醉拳好打過菜你粉，我切！喂，蔡師傅，不如係咯。一斤魚肉剁碎，一邊魚腩，手啊！唔該。魚腩要幾重啊？蛇膽可以驅風明目，咁老人家食就最啱噶啦。咁講到煲蛇湯咧就。芬姐，飛鴻哥。條蛇啊！哦，唔緊要，今日想要啲咩啊？冇，3款蛇膽，1隻山雞。哦，我幫你留起咗噶啦。唔該晒。魚腩要邊邊啊？哦，是但一邊啦，唔該。飛鴻哥啊，聽講你玩醉拳玩得好好嘅喎。邊係啊？你幾時得閒啊？玩兩招俾我睇下。好啊。唉，今日唔剁唔肉啊！
哦，唔緊要，我翻去剁啊。叫你剁就剁啦，即刻幫我剁1斤啊！飛鴻哥，你幾時教醉拳啫？講笑啦，醉拳冇用嘅，花拳繡腿嚟嘅啫。啊，黃飛鴻，呢個就最老實啦。係啦，點解唔叫燦師傅教你蔡李佛咧？蔡李佛究竟打唔打得㗎？我啲蔡李佛啊，起碼打贏醉拳先啦。飛鴻哥，唔使理佢啫。咁你幾時得閒教我啊？阿芬，你話俾佢聽下，蔡李佛係咪好打過醉拳啊？同仔仔，你哋話係咪啊？梗係啦，唔使講嘅。咁我要睇下係邊個啦。就係我嘅蔡李佛，打贏你嘅醉拳。黃飛鴻，如果我賣魚餐打輸俾你，你買嗰啲魚腩魚肉全部免費，我請。燦哥啊，講過嘅嘢要算數噃。啊，一定啊！燦師傅，呢度人來人往，我驚拳腳無情喎。誒，唔緊要啊，人多好做證啊！各位街坊，今日我賣魚餐，同黃飛鴻比試武功，希望各位街坊可以做個見證人。嚟啊！唔使怕佢啫，陪佢玩下咯，又唔係真打。仲唔出醉拳？冇啊！我同燦師傅不分高下，打成平手啫嘛。冇錯，李哥。喂，燦師傅，燦師傅，阿媽，我嚟緊啦！阿媽，阿媽叫我。唔該，第日玩過。你啲魚啊？燦師傅，啲魚幾錢啊？請你食啦。多謝晒。冇事啦，今日大家打個和咋。冇事啊，大家買餸啊！買餸唔使錢，係咪又同人打交咧？冇啊！冇啊，最好咧，唔係你老豆有鬧噶啦。咁邊有錢買翻條心俾人啊？咪將你老豆俾我條鑽石鏈埋咗佢咯。嚇，咁都得啊？啲咩唔得㗎？唔係俾陳老闆寫啲假新聞，唔慌唔發聲啊！多謝細媽。患難見真情嘅咧。佢就係領事館要揾嘅人。你哋跟住佢，我返海關人嚟 ，OK？ 知道。黃奇英唔等錢使都唔會叫佢老婆賣嘢嘅，撳佢價知唔知啊？得你咁長氣，或者執到信嘢嘅。嗰度嘅災情真係咁嚴重咩？我啲省份有名天無3日晴，地無3里平，平時都做唔到嘢，今年仲冇雨落，有咩辦法唔慘啊？聽我書友話，嗰度有啲人窮到啊，一家人得一條褲着㗎咋。得一條褲着，咁邊個着啊？哦，邊個出街咪邊個着咯。唔好意思，你遲咗。你知嘅，遲嘅。黃師傅，趙老爺，我哋好得意啊！你唔係要租我4愛皮西餐廳咩？係咩？又開台啊？嚇！唔係，同你搞扶貧嗰啲嘢啊嘛。哦，你唔係同我一齊去嘅咩？差啲唔記得要揾埋魚餐捐錢啊！係咁，唔好遲到啦，你哋仲唔快啲去？而家走先啦，走先啦，再見啦！行先啦唔好搞事啊！得啦。你哋帶人嚟。哦，既然人齊啦，黃師傅請你講下捐錢嘅辦法啦。哦，好啊。冇知諗有難喎，黃師傅開到聲啦，點捐咪點捐啦。你唔好誤會喎，呢錢唔係捐俾我哋寶芝林，係要嚟救濟啲災民嘅。哦，總之邊個有難就捐俾邊個，大家中國人啊嘛，係嘛？我哋叫你燒過嚟。係。喂，有冇同人講過？冇，尤其是係你講過啊！乜你咁話我㗎？嗱，邊個講出去就嘴爛嘅。你爛梗。哎呀，初你快咁到個世做咩啊？好彩我仲冇事啫。我哋都唔佔8啫嗬。係啊。哇！
你哋都唔八啊，咁冇人八啦啩？佢哋唔止咁八，係唔止咁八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做咩？快啲嚟睇下啦，一定好靚嘅。嗱，哇，好矜貴啊！ Good to see you。誒，咪住，講明先嚇，我暫時放喺你度㗎咋，試下有錢我要攞翻㗎。係啦，點話點好啦，最多我貴啲同你買啦，你攞嚟睇真啲先啦。見到嗰樣嘢未？唔清楚啊，睇佢哋好似交易緊件好重要嘅嘢。唔好理啊，照搶。不過你哋記住，千祈唔好暴露身份。係。喂，你去啊，你接應。呢啲嘢唔見得光住㗎，你唔好咁快帶出嚟啊！慢慢欣賞啦。咩話好靚啊！做咩？搶嘢啊！搶嘢嗌大聲啲啊嘛！搶嘢啊！搶冇得，有嘅。 飛龍嗰邊咧，走前啲嚟先。飛龍好靚仔啊！乖仔好嘢。飛龍，喂，發哥你好，多謝。喂，車仔，係。咩事啊？你頭先撞到我喎。哦，對唔住。一句對唔住想走。喂，咁你想點啊？我要你跪低叩頭向我道歉。哇，唔係咁誇張啊嘛？唔使理佢嘅，佢就係同黨嚟。你唔好亂講嘢啊，八婆！嚇！你叫我八婆？都好耐冇人咁樣叫我啦。你咪以為我唔知啊？你頭先同嗰個人打眼色眉來眼去咁，你着西裝得㗎啦，咪做你樣衰咧，差唔離身啦！啱啊，細媽！細媽有冇事啊？我個狗！細媽，你個嘴冇嘢啊嘛？你哋如果唔跪喺度認錯，唔使知離開呢度。哇！真係我覺得幾交關喎，你哋。阿雞，我個。你講咩話？我喐咗啊！喐佢即係打交㗎咯喎。誒，唔喐我。哦。你點啊？佢叫咩名？飛龍啊嘛，我讀嘅。係啊嘛，冇問題。飛龍，打啲最白先交㗎啦，佢哋。哇！第日阿爸鬧㗎。阿爸鬧我識。乘機打響寶芝林嘅招牌啊嘛，趁咗咁多人。喂，睇嘢啦，俾啲力氣佢哋。你班飯桶啊，4個都唔夠人一個打。醉拳啊，攞埋啩，幾好啊，係啊，唔錯啊，幾勁嘅喎，係喎，又唔係幾勁喎，切，你都唔識喎，走，走路啊，做咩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係走就攬啦。小姐，私家未俾錢嘅喎。嚇，入黃太數啊！哦，好啊，行快2步啦，佢哋去咗嗰邊打。哇，啲人去曬邊啊？你又唔係啊？去咗嗰邊啊？行啊！喂，我同阿怡去報警。喂，唔好報警啊！飛龍接住。哇！阿爸唔俾人走嘅喎。阿爸唔俾，阿媽俾。你打算再影響寶芝林個招牌，仲大鑊嘅。哦。仲有啊，白酒、紅酒。
唔掂㗎？咩唔掂啊？溝你嚟飲先勁啊！阿仔，你有冇事啊？我諗飲多少少冇事嘅。嚇，少少，攞埋嚟，接住。唔該。你仲趴喺度？哇！好強嘅咩酒嚟㗎嘛？我唔識啲雞腸喎，淨係識得個卡叉窿。好酒。呂洞賓醉酒提壺力千鈞。鐵拐李，玄真失眾最穩陣。韓中利，烈無抱情鬥心情。好球！仙人競走鎖後球。張國龍醉酒拍門踢連環。南海王單提競走攔腰破。寒雙子，琴碗擊空最吹簫。何仙姑啊！仙姑競走。閒腰獻酒最當寶，無事不發。呢招咩啊？仙姑屙尿，有呢招嘅咩？我都未見過。曹國舅河邊洗手。一推介前手。米酒啊！你嘅仔話仲要米酒，咁邊有米酒啊？老爺，你贏咗啊！老爺，咩要俾人打？揸住，俾我！打先齊按奏。喂，係咪懵咗啊？老豆我打。老豆。老豆啊，係你啊，真係老豆。父子恩愛。你係老豆。你又打交？打交。頭先究竟發生咩事你早啲嚟啊嘛！頭先飛鴻啊打得幾勁啊！嗰啲賊咧上咗黃太賣俾阿紅嗰條鑽石鏈啊！你都俾唔少錢我。你做咩賣鑽石鏈啊？黃師傅，寶芝林有咩唔掂，你咪開聲咯，使乜借鎮將扶貧籌錢啊？寶芝林冇事啊！呢陣咗嘅錢你保管住啦。你仲飲？黃太。仲飲啊！誒，我去翻先，我嚟幫你手。支酒。做企你做咩啊？走啊！係老爺。
啊！慢慢行下，我走啦，再見，我走緊啦。做乜啫？啊，喂，行去咩啊？望咩啊？跟住佢啊！成班都係傳統，你好叻咩？同我賣廣告，我話你拆我寶芝林嘅招牌就真。哼！你個衰仔啊！而家全世界嘅人啊，都話黃麒英利用鎮莊嘅藉口嚟呃錢。你好唔掂啊！連我俾你嘅首飾都攞去買。邊係賣啫？阿芬話中意條頸鏈，想做一條，咁我攞去俾佢做版有咩唔啱喎？仲話唔係攞去買？點解趙老爺話四姨太咪佢攞錢買你啲首飾啊？你輸好多麻雀咩？啊！家下你唔俾阿花輸咗好多麻雀，呃佢老公錢嘅咩？人講你就信，我講你就唔信，係咪啊？你話？細媽好嘢，頂得兩嘴。你跪好，服咗你。你睇你啊，追到你個衰樣啊！跪好，叫你唔好打醉拳，唔好同人打交，你而家乜都做齊晒，追到連老豆都打。你打老豆，打老豆，打老豆啦，打老豆，打老豆。喂，好啦，你咁打仔做咩啫？佢而家出手幫我啫嘛，我俾人丙喎，唔通唔夠人打都唔打得醉拳咯噃？你方佢會痛咩？一日都係你啊！我唔俾佢打醉拳啊，都係為佢好啫嘛。好啊，點好啊？唔通要佢幫正在財寶嗰陣先至好咯喎？而家我真係俾你兩個激死啦！嘿，教而不是。哎呀！哇！邊個將我呢盤金枝玉葉搞成咁㗎？真係衰啊！你唔記得連盤都揼埋佢添。雞骨草，你打呢個噃？大鑊！哎呀，老爺，你使咩咁勞氣啊？樖嘢咧係我唔覺意淋死嘅，條鏈咧係我輸埋咗攞去賣嘅，飛鴻唔肯打醉拳係我叫佢打嘅，酒咧係我灌佢飲嘅，你鬧我咧係啱嘅，你打死我咧好嘅。你唔好得寸進尺啊嚇！你一個人將件事攬晒上身就得㗎啦咩？啊，你唔滿意啊？咁打我咯！啊！哼！你以為我唔敢打你啊？好！我都未打就喊！你打死我啦！你打死我啦！你係男人嘅話，打老婆啫嘛，打咪打！你打死我啦！驚你啊！最多咪一屍兩命，還要係你皇家骨肉。咩話？你有咗？你仲跪喺度做咩啊？起身先啦嚇！我唔起，你仲要我跪啊嘛？我跪俾你睇，我跪。哎呀，算我講錯啦，你起身先啦，起身。好嘢，有細佬啊，好嘢。係啦。唔使你理我啊！我怕苦。喂，你唔好咁啦！放我落嚟啊！你點啊？使乜你啊？我抽瓜！唔好咁樣啊！放我落嚟啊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我轉轉身翻嚟。喂！算我唔啱，算我唔着啦！雞骨草仲唔擔凳俾少拉坐？我都係先講啦嚇。對唔住啊！你冇事啊嘛？你搞會嘅。我唔覺意啫嘛。你起身。有心嘅。你個肚冇事啊嘛？咪掂我。冇事。哦，咁就好咯。老爺啊，陳夫人有緊要事揾你喎。哦，好，你喺度唞下。阿爸好嘢，寶刀未老。多事。黃師傅。陳夫人有咩貴幹啊？黃師傅啊，你睇下呢支唔係人參嚟㗎。我俾西醫驗過啦，佢話係有毒嘅植物嚟嘅。我知你唔會用假藥嚟呃我哋，不過我驚你俾人呃啊！好彩我老爺食咗半支咋，家下得翻半條人命啊！篤咩？養你咁耐都係你報恩嘅時候啦啩？啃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可伯即係去攞支解毒靈芝。嗱，你翻去煲水俾陳老爺飲，好快冇事噶。
黃師傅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不過我哋話聲你聽啫。我唔阻你教仔啦嚇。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。邊個做嘅？老爺，係少爺做嘅，唔關我事嘅。你知唔知俾假藥人食會食死人㗎？嚇！我寶芝林嘅聲譽俾你敗壞晒啦！仔媽，阿爸做一支人參喎，我打死你！佢梗係知啦，唔係我想買條鑽石鏈，就係想買翻支人參俾人啫嘛。死啦，擺喺後尾枕添。你個仔為咗幫你瞞稅啊，將支人參擺咗人哋嘅行李度，卒之唔見埋咯。幫我瞞水，混帳！我黃麒英做人窮，要窮得清白，餓死事小，失節事大。你睇下你教仔啊，教似咩樣啊？你中意飲酒啊嘛？我就俾你飲飽佢。飲啦！飲啦！你中意飲啊嘛？飲啦！飲啦！飲飽佢！飲啦！飲啦！飲啦！飽佢！飲！你咁還手？我養到你咁大，你同我扯，我黃麒英要你個咁嘅仔，扯，你同我扯，老爺，你哋唔好咁啦！老爺，停手啊！你走啊！飛鴻，飛鴻，飛鴻！你走！你哋唔好咁啦，兩父子。老爺，老爺唔好啊！走，快走！你黐咗線啊！嗰個係你老豆嚟㗎！你走！你走！飛鴻，雞骨草仲會追？雞骨草嗰邊啊！收錢啦，老闆。多謝。喂，馬正啊，馬上嚟，三哥，喺度啦。哦。飛鴻啊，其實你老豆唔想你撩事鬥非，都係為咗寶芝林個招牌啫。我同你唔啱傾，我已經我老豆一杯。點啦？飲。好啦好啦，飲埋呢杯唔好飲啦，傷身㗎。唉，點歌啊？我要點歌。先生點咩歌啊？怨恨老豆，我自己唱。怨恨老豆，好啊。怨恨老歪豆，幾番將我追殘，覺令我心咩漏。打老豆我係錯手。唉，怕打真佢話我尋咩手，教仔啊像教啊狗，去街都冇自由，溫馨嘅從未有，父愛今生難求，
我怨恨老豆，狠心趕我出門，令我心憂。打老豆，我係就係佢啦我就我仲以為係恐龍添。唔係啊，你唔好以為佢醉啊，佢啲醉拳好勁噶。好，就睇下你點玩醉拳。教仔啊，像教狗，去街。深爺啊，你哋唔好嘈住人瞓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唔關你事，唔關你哋事啊！邊個多事打邊個，快走！喂，睇嘢還睇嘢，唔好多管閒事。點解唔得啊？我想領教下你嘅醉拳。醉拳，阿爸唔俾打醉拳。跟住有佢扮嘢㗎咋。點解會咁嘅咧？佢今日都好犀利嘅喎。喂，做咩打人啊？唔關你事，企埋一邊。打下佢，唔好俾佢埋嚟。肯定食懵咗啊！咁你都犀利？唔係啊，佢今日都唔係咁噶，好犀利噶。唔信你問下佢哋啦。你啲醉拳啊，冇犀利嘅，打嚟睇下。咩啊？咁叫醉拳啊？趁佢醉，攞佢命去！喂，癲咗啊！咁多人望住，攞翻個彩咪算咯。醉拳之王，咁鬼肉酸㗎！黃飛鴻嚟嘅喎。黃飛鴻。黃師傅喺嗰度啊，仲有一個暈咗啊！飛鴻，哥咪佢老豆咯，唉，真係收咩？唔使難過嘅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細個嗰陣時啊，咪成日唔着褲打出個姑姑四圍行嘅。最衰嗰晚我唔喺度啊，如果咪就冇事啦。唉，少爺啊，你唔好咁啦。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全省成啲姑娘咧都話想嫁俾你啊，開心啦應該。你唔好咁啦，誒，抹下個面啦。阿爸咧？喺花園度啊。飛鴻曾經用醉拳打贏過人，就念念不忘。我唔俾佢打醉拳係有原因嘅。其實醉拳幾好啊，打醉拳一定要靠飲酒，飲得多就會醉。或者話打人連企都企唔穩，所以佢今次係出事。咁飲少啲咪得咯？飲得啱啱好，等酒精發揮興奮同麻醉作用，令你打人又大力啲，俾人打亦唔覺得痛，好似好威猛咁。但係酒係會越飲越多嘅，最後會為咗醉拳而變成酒徒，咁就唔值得啦。不過每一樣事物都有好有壞，好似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有時為咗景惡情奸，飲多一兩杯都情有可原嘅。好深奧喎，老爺，你講咗等於冇講。點解？咁點先算水能載舟？點叫做水能覆舟？幾時飲？飲幾多先算啱啱好咧？我以後都唔飲酒。咁大個仔你真係啊！嚟起身啦！你醜唔醜嘅啫？快啲多謝兩個朋友啦，講啦，多謝
謝呢。佢發唔發現啊？喂，唔好搞佢啊！瞓咗覺啊！哦，係。睇症啊，聽日先啦嚇。我揾黃飛鴻，揾佢做咩？揾佢攞翻啲嘢，夜媽媽攞乜嘢啊？唔話得俾你知嘅。嚇！方你唔係嗰班衰人，係你嘅咩？裙底腳，喂，你冇誤會啊！你呢個狗賊！你講咩啊？喂，一好啦喎！喂，黑我細胞！佢搞我個肚啊！喂！阿爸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好痛啊！揸低隻，唔係阿爸點出手？飛鴻，嗰個係。喂，飛鴻，咪喐！咪喐啊！咪喐啊！使唔使你打死你㗎？我叫你啦，我咪喐啊！你叫你咪喐咯！哎呀！在下黃麒英，未請教。黃師傅不愧係民團總教練，在下福文琪。福文琪，本州最後一個武舉人，失敬，失禮失禮。請，好，請。請，細媽，阿爸話咩老舉話？唔係老舉係冇舉，冇舉即係冇嘢舉咁解，明唔明啊？哦，唔明都冇計啊！唔明。我唔揾到啫，揾清楚啲啦。哦，邊度啊？有冇啊？冇啊！咁喺邊？死啦！揾到大劑。加個草。你做咩啊？好熱啊，喺度唞下涼咯。尊夫人真係風趣啊！我帶翻嚟嗰個石頭咧，咩石頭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啊。係咪我帶翻嚟嗰嚿啊？唔知啊。揾到啊！喂，我啱啱用到熟手，你又攞翻走啊？不過前輩，你由北京追到落嚟廣州，終於攞翻個玉璽，都算不虛此行啦。係啊，玉璽係代表中國嘅王朝。係啦，前輩，其實中國歷代到而家有咁多個皇帝，少金個玉璽有乜所謂啊？嗱，佢今日搶走個玉璽，如果你唔制止，聽日可能拆埋咗長城，咁以後啲子孫就要去到外國，至睇到中國嘅國寶八國聯軍為咩事攻入北京？無非都係想瓜分中國呢個肥豬肉啫。所謂弱肉強食，你自己都唔振作，人哋仲會同你客氣咩？有強權武功你係必然嘅。你有本事，人哋自然會尊重你。所謂人必自侮，而後人侮之。係喎，多謝前輩指教。飲杯。咦？忽然間靜英英嘅。係喎，啲人唔聲走晒嘅。等我睇下燦嚟未先。哇！成條街都冇晒人嘅。好多人啊！你走先。我同你開路。
喂，腳性點啊？冇問題啊嘛。我哋班虎頭兄弟做嘢從來冇失拖嘅。係咁啊，最好啦。前輩！徐生！徐生啊！好！進去！做咩你哋？今日冇船開啊！仲企喺度做咩啊？走啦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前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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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喐晒！你放心，我哋會幫你搶翻嚟，一定幫你搶翻嚟嘅。算啦，你哋鬥我。前輩你頂住啊！我同你翻報紙啦，我阿爸咩都識醫嘅，你唔會死啊！佢會救你嘅。前輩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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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諗緊乜嘢？
冇嘢。Right? Here, carry these for me, will you? Why did you drop those books?見到嘢入嚟都唔叫我，你都唔叫我咯。揾到個晒未啊？揾到就走咗啦。嚇，喂！喂，咁麥點揾啊？有冇帶火啊？有啊，仲點？歡迎歡迎！你哋上嚟攞翻呢樣嘢，你哋真係諗得太容易啦！我已經影咗你哋嘅相，偷入領事館就等於侵入人哋國家，我想點處置你哋都得。夠膽咪殺咗我哋兩個！我頭先講嘅嘢，你哋明白晒啦嘛？係明白。我哋成日想埋寶芝林笪地都買唔到，今次有機會趕走班功夫佬。係啊，佢寶芝林都威得耐啦，而家輪到我哋惡啦，揾人話俾寶芝林聽，佢個仔偷入我哋領事館，意圖不軌，睇佢有咩講。只要佢肯平啲埋沙面笪地俾我哋，咁佢嘅仔就冇事啦。我哋亦有覺好瞓啦。簡直不知天高地厚，領事館等於人哋國家嘅領土，先至闖入啊，格殺勿論㗎！哼，我就唔信佢哋惡得咁交關，我去救佢。坐低，你估咁容易啊？嗰隻俾人捉咗都夠晒麻煩㗎啦！佢哋都係想做英雄啫，又唔係為非作歹。一日都係你啊！成日教佢精忠報國，一啲母親尊嚴都冇。你而家怪我啦喎！我求下你哋諗下辦法啦。你諗啊？冇啊！有咩辦法啊？英國人想要嘅無非係沙面嗰笪地啫。咁你即係叫我雙手送笪地俾人啦。佢做英雄，咪由得佢做咯。我當生少個。哦，好啊，你唔救佢啦嘛？我求佢阿媽救佢。家姐，你個仔而家有事，冇人救佢。你有靈有性嘅話，就快啲顯靈救佢啊！放咗佢哋。Okay, release them.
冇嘢啊嘛，阿媽喺嗰邊。黃師傅，媽，佢哋打得你咁傷，我打得佢哋仲傷。阿母，師傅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平我傷啫。師傅啊，我哋搬去邊度啊？咩搬去邊啊？黃師傅將3面笪地賣咗俾人啊！咩話？阿爸做咗啲咩？黃師傅為咗救你哋兩個，將3面塊地監平監賤賣咗俾領事館啊！飛鴻，阿媽有邊次唔爭你？不過今次都爭你唔落。你唔好以為學過功夫就可以強出頭。我真係後悔冇聽阿爸話。你而家後悔係真正嘅後悔，不經一事不長一智。你而家明白都未算係太遲嘅。今次當我一個教訓，而家冇事，翻去啦。查下幾時又選去香港？ 10日之後。我哋啲貨趕好晒未啊？係，已經趕好晒㗎啦。暫時封藏停工我客佢哋先，等呢批貨安全運作出去之後，再請個班平啲嘅工人。係。你哋話加班就加班，加班係俾佢打緊跑嘅，依家又話要停工，一啲表示都冇，搞到我哋唔三唔四，飯都冇得開。我哋喺議會佢哋理論，唔可以有呢個嚟嘅。阿陳，咩事啊？佢哋慢慢先講啦，我查過㗎啦。今晚打我哋班人係火生間鋼廠嘅總管嚟。係啊。阿陳，算啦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嚇算？嗰條友好招積㗎，我哋話唔加班啊，即刻俾佢打啦。係啊，話停就停，你睇下，一啲表示都冇。係啦，點解忽然間會停工咧？我發覺嗰班鬼佬最近古古惑惑咁封咗間廠，我諗唔翻係好嘢。飛鴻啊，咁點啊？不如呢度輕叔翻去查下咩事，睇下係咪真係有蠱惑。哦，到時再諗辦法啦，好冇？嗯，有係。好似好名貴喎，點解要將啲古董溝埋啲鐵道運出去咧？我要話俾佢哋知，快啲去啊！快啲走啊！唔好理我啊！少爺，我哋走啦。飛埋呀！嫂夫人，咁多位好聲行啊！嫂夫人再見慢慢行。你小心個肚啊！得啦。飛鴻，阿爸，哦，唔使啦，繼續寫字啦。你知道點做㗎啦？我會記住你嘅説話。今次我要去災區幾日。唉，放心啦，有事包喺我身上。唉，你而家粗身大細，小心身子啊！係啊，我會㗎啦。好啦，我走啦。哦。係啊，老爺啊。嗯。我諗過啦，如果生仔咧就叫做皇帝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生女就叫皇妃。嘿嘿，你話點咪點咯？你而家先至4個幾月。你唔俾我早產啊？唉，唔好講埋你咁嘅嘢啦，我去幾日啫嘛。好。飛鴻，嚇，記住啦。哦，得啦。行得未啊？行
行得啦。得啦，我會睇住飛鴻，唔會俾佢鬧事噶啦。你放心啦，路上保重啊！喂，出得嚟啦！佢哋真想偷我啲國寶出嚟喎，唔清楚而家點添㗎？都係我害咗佢。咪咁傻啦！佢哋偷我哋啲國寶喎，係中國人啊，都唔容許咁做嘅。細媽，而家點啊？跟我嚟啊！細媽，去邊啊？打佢個仆街咯！嚇！阿爸師母啊，你而家粗身大細㗎。扯4個月啫嘛，算得係咩啫？伯母啊，有咩事嘅話，好難同黃師傅交代㗎。咁又係，算佢發瘟大命。啊，不如咁啊，揾得翻佢哋幫手。好啊，我揾多幾個人嚟。橋頭見啦。嚟，行啦。嚟。我哋去。小心啊！係。如果我有咩事，你要照顧阿爸。我搓你個你把口啊！你咁冇志氣，點做我個仔啊？咁我去咯。嚇，飛鴻！嚇！打唔贏唔好翻嚟見我。哦。係，細媽。大家唔好衝，唔好亂嚟啊！你哋喺度做咩啊？走！交翻啲國寶出嚟，咪一個都唔放過。Bullshit！你只講廢話，即刻就快啲放翻輕叔出嚟。唔係就對你哋唔係。點唔係啊？放佢哋走！我開槍！
度輕鬆啊！我知佢喺邊。好，你睇住佢。黃飛鴻喺出邊入緊嚟啊！咪睇住佢。咪住！你知唔知你哋做緊咩？佢幫外國人偷我哋嘅國寶，你仲幫佢？國寶肚餓可以當飯食咩？就算佢哋唔做啊，大把人做啦。我唔會俾你咁做。乜你可以咩嚇？剝你公主嗰鑊啊！你個底我哋起清楚晒啦。喺領事館仲打你唔夠啊？我想試多次。好，今次要你有命嚟冇命走。講佢唔會死嘅，同佢做記啦。喐佢！喐佢啊！你諗佢！醉拳，不外如是啫。
仲勁啊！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而家乜水都救你唔到啊！啱啱好，命長。Hey!
黃師傅，多謝令佬奮不顧身保護國家文物，你都可謂教子有方。督軍大，你有所不知啦，飛鴻啲醉拳咁犀利，都係我家老爺教嘅。係咩？哇！咁呢啲醉拳咪仲勁？好膚淺嘅啫。怪之就話虎父無犬子啊！誒，令佬去邊？督軍大人，飛鴻為咗發揮醉拳嘅功力，唔飲工業酒精，而家兩隻眼都有問題。冇，嘔下泡夾傷目失明啫。佢個人咁好動，睇唔到嘢咪好難喎。哦，冇事嘅，暫時性嘅啫。哦，係影相啊！係影張相先。好，去睇下佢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吧，掛喺佢。哦，佢喺嗰度啊。咦？佢做緊咩啊？練緊盲拳啊！哦。老爺啊，個黃綠醫生嚟㗎，少爺唔單止俾酒精燒壞對眼啊，仲燒壞埋個腦添啊！盡情大醉，最是最好。借酒揮灑我自豪，行俠濟世永不後道。人生醜醜好好，不見更好，不見更好。是非顛顛倒倒，有誰知道？有誰知道？是邪是正，有壞有好，最終方知有或無，無謂清醒得太早。莫笑我醉心一去好步，狂也不怕千秋狂浪。莫笑我最終真和未忘，讓我笑着對草萬重浪。人生三分清醒，開闊天高，留低七分顛倒，有何不好？有搖有跌，卻未跌倒，對酒方知我路途，行俠濟世永不慚步。嗱，我哋飲先啦，踏穩馬步送一送，酒過三杯食到再空，拳打腳踢南北西東，打完老虎。